OK， 咁我哋嚟到個 channel， 我係 Herman 啦。我係小金。係啦，佢係小金啊。咁啊，今日咧第4日嘅行程咧，咁我哋刺激精彩啦嚇。咁我哋去行山，去水落山。水落山係韓國咧首爾市民經常會去嘅山啊，網上話嘅。係。咁啊，但係咧我睇咧好似有繩要爬喎。應該有條繩可以玩下。係啦，咁啊重點係咩咧？重點喺上邊呢個山頂咧600幾米高啦嚇，咁啊可以咧俯瞰到成個首爾嘅全景啊！咁啊之前嗰啲日子咧，首爾夜景就見過啦，日景咧又好似未放過韓拍啊，拍過俾大家睇喎。咁啊今日咧就去一探究竟啦嚇，咁啊有 lift 咯。咁同埋傳說中咧，呢個水落山咧，咁我哋就咁上 YouTube 就咁睇過，立嗰下眼咧，就暫時未見到任何華語嘅 YouTuber 拍過嘅，係啦。咁咧，所以我哋就睇咗韓國嘅 YouTuber 嘅行嘅山啦。咁我哋琴日超勁啊！我哋即時開呢個 Google Translate 嘅翻譯咧，對住個 mon 咁樣去大概睇到佢嗰個路況啦。咁咧我哋亦都睇到咧，因為佢喺10月嘅時候咧，其實佢最出名、最標誌性嘅嗰條繩咧係壞咗嘅，係應該係一啲磨蝕咗啦。咁所以咧佢就話希望咧11月係可以復修到嘅。咁啊希望我哋可以玩到嗰條繩啦。咁但係咧就睇下我哋好唔好彩啦。咁嗰條繩係咩玩法咧？佢係一個傳說中嘅大波板啦，但係有條繩咧俾你掹住自己上去嘅。咁咧除咗呢個山，除咗首爾全景之外咧，呢個就係嗰個賣點啦。好啦，都係嗰句啊，一日之計在於晨啊。咁啊，所有嘢咧最重要嗰樣嘢咧都係早餐啊。今日咧我哋咧行山前咧就梗係要醫飽個肚先啦。咁啊同埋咧。無論行咩山都好啦，都要做準備嘅。咁我哋今日嘅準備咧就係帶齊我哋嘅行山鞋啊、行山裝備啊，同埋咧我哋準備咧個保暖壺啊。咁啊，因為咧韓國天氣都凍嘅，今日嘅溫差都幾大㗎，係10度至21度㗎。有冇諗住食啲咩？我想食炸醬麵咯，但係其實我唔知朝頭早有冇炸醬麵食過咯。炸醬麵，我淨係知成個明洞有一半嘢而家都未開，依家時間係9點半啊。成條街好似好冷清咁，但係咧一到夜晚咧就會好似咧低溫嗰條片咁嘅，好多人，好多夜市。好夜，最後食粥嘅，因為咩都未開。但係一間食粥嘅有炸醬麵，因為炸醬麵炒飯嘅。個鮑魚粥又幾好食喎，有啲嘢嚼下都幾煙韌。係喎，一啖都冇試過添，唔記得試下。你嗰個咩嚟㗎？炸醬麵幾好食啊！即係我覺得佢啱啱好咯，又冇好鹹咯。因為我以前食過一間炸醬麵係比較鹹啲咯，但係呢間幾好食。喂，我哋而家咧翻酒店攞翻個 first aid kit 先。係好緊要嘅一樣嘢。急救包，因為我哋漏咗，搞10年都出唔到去咁嘅嘢。係。呢個係咩拍家方法？唔使拎出嚟咯。笑死！好似嗰啲阿婆發達通卡咁。係咯，成個袋黃落部機度。係啊。啊哈！OK， 咁我哋喺我哋嗰個明洞站嗰度咧，就搭咗呢個蘆原站啊，咁啊搭10幾個站啦嚇，咁都耐嘅。咁啊跟住咧就轉7號線，咁啊直接搭到尾啊呢個長岩站啊。前2個站咧係水落山站嘅，但係其實因為水落山好多條路線啊，咁但係我哋今日就跟長岩站呢一個路線去嘅。我哋咧嚟到呢個長岩站啊。長岩站咧，我哋過嚟嘅途中咧，真係又係鐵道遊啊！因為咧附近嘅窗外景色咧非常之靚，真係由城市秒速過條隧道就帶咗你去呢個鄉村郊野。我覺得好似穿越千尋。千與千尋，我而家係穿越千尋。OK， 咁我哋喺長岩站咧，一落咗車咧，得一個出口嘅啫。咁啊，沿住出一出啦，咁啊上咗幾條樓梯。然之後咧就落樓梯啦，落完樓梯之後咧一出咧，我哋會見到咧有條馬路仔嘅。咁馬路仔對面咧係有個3個人屋仔，我哋就向嗰個方向行嘅。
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長岩站啦。咁啊一出嚟啦，嗰條馬路仔啦，一出到嚟咧會見到呢度個城市地圖嘅。咁啊，大家咧可以記低佢啦。咁啊，同埋咧呢個就係我哋個上山路線啦。咁啊，大家可以影低佢嘅。咁啊，之後咧就一路沿住呢條行人路，對面有個3個人屋仔嘅。咁我哋就向嗰個方向行。咁啊，一出到嚟已經見到啦，成個景咧係非常之靚噶。咁啊，加上而家係秋冬季節啦，咁啊啲樹葉咧就開始變晒做咧又橙又黃又紅咁樣，非常之靚啊！仲有少少綠色喺度，所以呢個季節嚟行山係非常之靚嘅，真係。好啦，咁啊去嗰間屋仔之前咧係要過條馬路嘅，咁樣咧過馬路之前咧會有間便利店嘅，咁可以做一個最後補給啦。咁之後咧我哋咧係要過馬路嘅。咁而家咧一路過呢條馬路咧，喺呢間屋仔嘅隔離嗰條路咧就開始上山啦。我哋正向住嗰座山咧就係水落山啦。我話覺得好搞笑，我哋去到外地都係行山，好精彩，好少可以咁樣，都未試過。係，我真未試過，因為我都係疫情之後先中意行山，咁疫情一路都冇得去外國。我覺得可以遲啲去日本啊、台灣啊呢啲去行山，應該都係好好玩。即係比起喺香港咧，其實因為香港我哋有香港遠足路線啦，即係一個或者其他一啲嘅地圖啊，同埋即係我哋平時可以做好多嘅資料搜集啦，係好輕鬆好容易嘅。但係咧，當一去到外國嘅時候咧，係因為即係我哋冇咗嗰啲，即係我哋嘅翻譯啊嗰啲，即係得好少咯。即係特別係即係可能台灣容易少少啦，大家中文。但係當如果可能去日本或者係而家韓國咁樣去 search 一啲路線咧，係相對困難咯。係啊，咁因為語言嘅問題。咁但係其實都幾大挑戰性㗎，咁樣嗰啲資訊搜集咧，嗰啲資料搜集咧，啲字又唔識啦，咁所以你就要翻譯又翻譯啦。咁啊 make sure 睇咗好多次片啦，即係好似咧我哋好初手喺香港行山嘅時候做準備咁樣咯。係啊，咁我哋真係要係逐個路況去 cap 低啊，所以都幾大挑戰性㗎。係啊，去睇啦。咁啊希望去得成，同埋呢個山咧，其實相對上都唔係一個非常之容易嘅山嚟嘅，我覺得，因為佢有多啲即係例如北漢山啦，係比較再高啲，再高啲，但係佢係再出名少少，多啲外國人會去行嘅地方啦，即係唔係淨係韓國市民會去嘅地方啦。我哋今日呢個偏門啲，係啦，偏門少少，但係咧就係都係韓國會成日去嘅山咯。咁但係我哋就即係揀個特別啲嘅啦去玩啦，咁就唔揀個非常多華人去玩嘅山啦。咁我哋就試下，而係我哋去下咯咁樣。我哋今日個山都638米。係啦，咁啊，相對上就應該係輕鬆啲嘅應該。同埋我覺得，因為佢最令我吸引之處就係佢嗰條爬嘅繩個大波板。係，我覺得呢個好好玩，希望有啦。係啊，希望我哋有咁嘅運氣啊！咁我哋係沿住呢條馬路咧，咁啊一直上面嘅。哇！即係我就咁行上嚟呢條路，我唔使上山頂，我就係玩呢條溪呢個位已經好靚啦，大佬！哇，咩料啊呢度？依家乾咗塘喎呢度。不過咧，去呢度咧，一年4季咧，條溪流都係有水嘅。呢個路口啊，咁我哋咧係要轉呢邊嘅。咁呢邊咧，我哋陣間會經過一間寺廟嘅。呢個牌其實佢個韓文咧係寫住石林寺，然後前行500米啦。即係我哋到500米之後，就真正去到我哋嘅起點啦。哇，好靚啊！真係好靚。咁咧，我哋咧就繼續咧前行啊。咁啊，向住呢條石屎路一直向上行啦。咁啊，呢條路咧，其實我已經覺得有排打卡啦，黐線！嗰啲葉靚到咧，尤其是咧最靚係咩啊？當有陣風吹過嘅時候咧，嗰啲黃葉慢慢飄落嚟，哇，幾有詩情畫意啊！真係，哇 ，amazing 啊！真係，好啦，見到呢個書院呢個牌咧，
對面咧就係嗰間書院啦，幾古色古香嘅味啊！咁啊，我哋咧就繼續沿住石屎路嘅方向一直行啦，超級靚呢個。咁啊，呢度最後咧會有個廁所位，咁然之後咧有幅大地圖，上山前可以影一影低先，好多路線上落山嘅。 내 기타 소리와 너의 따뜻한 불빛에 조용히 잠들고 싶을 뿐이야。 好啦，穿過呢個法門之後呢，我哋呢度見到路牌嘅，咁啊唔係麥理浩徑嗰啲嘢啊，咁啊係呢，我哋沿住呢個石林寺廟嗰個方向。平時喺香港山頭呢，就見得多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啦。 但係佢呢個咧佢係帶走垃圾，只留下回憶咯。靚喎！哇，有人喺度種菜喎。呢個唔係菜嚟，蘿蔔嚟。蘿蔔嚟啊！我唔知喎。呢度有個石林寺嘅石刻啊，繼續行入去啦嚇。再行前多少少，我哋已經見到嗰個石龍寺嘅嗰個寺廟嘅入口。好，咁呢度咧會有個牌咧寫住登山徑。咁我哋咧喺呢度過一條橋，咁沿住呢個綠色絲襪添，我想講綠色網咧就行上面嘅。咁啊，暫時路況咧都係得一條路，跟住一路行就得啦。一開始咧係啲好鬆軟嘅泥路嚟嘅喎。喂，點解佢咁腍嘅？好似踩緊椰子皮咁。哦，哇！有師兄喺前邊。係。啱啱咧，我哋咧喺下游咧嗰度咧見到條間咧。 係上游一直咧喺沿住個水落山一路咁流落嚟嘅啲水係。佢咧其實呢個山係一年四季都行得，夏天嘅時候好似係可以行街。哦，我記得我上網睇過人哋條片咧，冬天咧佢嗰兩塊波板石咧係結滿晒雪咯，但都會爬到喎照。係啊，不過其實亦都要注意咧，佢有陣時會封山咯，某啲路線，所以都要自己做多啲資料搜集。呢度有啲人造木橋喺度啊，咁都幾好行嘅。 哇，都暫時係呢個初級路線啫，一開波係。哇，人工木梯啊，又見到啦，成條昂坪斬到救援徑咁款喎。我哋喺度已經望到個山頂位，都有頗長路程。咁喺呢個法門棧道嗰度行完之後呢，我哋嚟到呢度。咁啊，再上面呢，就一路行呢，就石澗嚟㗎啦。咁所以呢，我哋呢側邊見到會有樓梯級。咁啊，應該呢有絲帶嗰度啊，係啦，見到條絲帶嗰度。 韓國行山嘅絲帶，一路沿住石級上，好靚。咁啊之後呢，係過一條小木橋，哇！跟住呢，就繼續行嗰邊上。其實呢條路呢，尚算明顯嘅，佢有啲用石頭堆砌出嚟嘅路徑嘅。咁一路都係上山啦。嚟到呢個牌嘅時候就要留意下啦嚇。咁我哋呢去嗰嚿 岩石咧就係向呢邊嘅火車岩石啊，佢寫住即係嗰個可以爬嗰塊波板就喺呢邊嘅。咁啊山頂就直去嗰邊嘅。咁我哋當然去挑戰下呢個岩石先啦。好啦，條路咧就比較隱蔽啲啦而家，但係咧係有絲帶嘅。咁啊嚟到呢度咧，咁啊大地任我行啦，即係冇一條好明確嘅路嘅。咁啊自己自由發揮，一路向住呢個方向行咁啊啱噶啦。我哋回眸一望，勁靚呢度。 好啦，喺呢度上咗嚟之後咧，咁我哋咧揾翻個絲帶，靠翻右手邊。한국말로 다시 저기 그러니까는 저길로 다시 내려가야 돼. 내려가서 저기 보면 계단 있어 이렇게 계단 나무 계단 이렇게 올라가야 돼. 여기 길이 안 좋아. 길이 안 좋아 여기는 길이 없어. 오케이. 응 둘을 저쪽에 내려가면 돼 있어 저기. 오케이. 아까 갈림길. 거기에서 나무 계단 있어요. 저 보면은. 기사에講緊啲咩？ 글로 올라가야 돼. 오케이. 여기는 길 없어. 오케이. 길이 험하고 볼 게 없어. 오케이. 도로 내려가서 이렇게 저기서. 오케이. 이렇게 돌아서. 오케이.咁我哋落翻嚟。Thank you，감사합니다。雖然唔知佢講咩，但係都係唔知佢講咩。佢嗰邊係樓梯級咯。佢呢？咁我試下行翻落去先啦。嗱，咁啊頭先咧有個當地人就同我哋講緊韓文啦，但係我一句都聽唔明。我同佢講呢個
English，佢都係唔係好明我講咩。咁跟住，所以我就直接 show 咗幅嗰個岩石嗰個相俾佢睇。然之後咧，佢就俾個交叉嘅手勢，然之後就叫我哋落翻去，就行翻樓梯。咁樣咧，咁我哋就沿住條登山徑上去睇下，可唔可以 cut 得翻入去嗰個火車岩石度先。呢個就係韓式絲帶啊！好啦，結果我哋都係跟翻呢個行山徑啦。呢條就係你傳説所講嘅登山徑，不過咧又會好快接翻上樓梯。話咗啦，好快就會接翻上樓梯。我估咧，佢呢度特別係有啲膠墊嘅，可能係放落雪啊、落雨天嘅時候俾人行，冇咁跣啩。行緊救援棧道昂坪嗰個，我覺得就死咁滯，好攰啊！同埋因為喂，你唔好唔記得呢個係首爾市民常去嘅地方，但係唔好唔記得首爾市民當過兵嘅。係啊，我哋都唔係當兵啊，我哋平時最多係當期嘅啫。係我哋當期咯，我哋唔係當兵。好，1.4公里。哇！呢度都已經係斜坡板喎，隔離都有塊大斜坡板喎。不過放心，我哋喺大斜坡板下邊條路行。如果我哋啱啱一路繼續行呢，我哋就喺嗰個峽谷嗰個位度下邊行咯。但係下邊黑咗咯，應該係有山火定咩諸如此類嗰啲。咁所以個阿叔叫我哋行翻呢度係啱嘅。呢個真係首爾市民常去嘅地方啊，加埋欄杆添啊，幾安全。木頭做嘅樓梯級。哇！呢度條路勁窄。哇！邊度條路勁窄？哇！哇！你肥啲都過唔到去。係咯。可能我而家已經過唔到去啦。過到，仲有 quota， 冇難度。頂，你瘦啊嘛，輕鬆啊！我啱啱咧試過咧踩欄杆出邊嗰啲石頭咧，係真係跣嘅，唔着咩鞋都跣嗰啲跣。唔該，仲要加欄杆。好，咁喺度上咗嚟之後，繼續向前行。我哋咧醒目啦。唔知行邊好，跟住有個首爾市民喺度，咁我哋就索性跟住佢行，之後佢帶翻我哋入呢個欄杆道路。有個牌啦，我哋咧仲有1.3公里啫。嘅呢邊上1.3公里全部都樓梯，開唔開心？興唔興奮？好興奮啊嘛！對於呢個唔中意樓梯嘅人嚟講，呢條路簡直係一個救命挑戰。正啊，一路繼續上啊！呢邊有波點絲帶啊，咁然之後咧再向上望咧，我哋好似見到嗰嚿火車岩石咯喎。呢度其實都幾斜，好彩有啲欄杆咧扶住下。好跣喎。係啊。有啲石好滑。滑石。好，上到呢度咧，好似有個神運原地咁嘅，跟住咧隔離咧又係梯級上啦。紅劫大道啊！呢條斜路2 set 型啊！哦耶！哇，好嘢喎！嚟到呢度個路牌全韓文嘅，係咪覺得冇外國遊客會嚟到呢度？好啊！呢度兩邊咧，我哋都會見到呢個圓圈嘅，即係個0.85公里嗰個咧。咁啊，即係咧上到山頂嘅。咁啊，但係呢邊咧有多楷嘢嘅。呢個佢寫住咩啊？火車岩，但係呢邊咧呢一行字就話經天文台，我諗類似經觀景台。嗰啲氣象站嗰啲係嘛？唔係，佢應該係觀景台嗰啲嚟。我唔緊要啦，我哋行呢邊啦。好。哇，同埋咧呢邊有絲帶啊，咁啊，所以我哋都係行呢邊啊。啲路都好似明顯啲，喺呢度咧斜嘅幅度咧都相對上大嘅。話晒都600幾米啊嘛，上到嚟見到山頂仲有0.9公里。好，繼續上。咁休息完出發噶咯喎。好啊。Go，爭個0.9公里咋？好似見到個牌咯喎。係啊。到咯喎。係啊。腳仔軟。哇！呢個係我哋期待已久、望咗好耐嘅嗰條繩啊！喂，個波板喺度啊，係咪得爬？睇下先。虛驚一場，原來就係同你講呢度小心有危險。但我見到上邊好似可以爬喎。封咗。我哋望翻轉頭，哇！開始景色開揚啦。咁我哋翻大路，跟住做大路行先。咦？呢度有啲高喎。我人矮啫。你人太矮，無論早與夜。哎呀！哎呀！
哇！我哋咧就喺呢度爬上去啦。咁啊側邊咧，哇，好鬼正喎！呢兩嚿石。我哋沿途好似未見過有其他女人。應該韓國女性唔行山咗啦。一定唔係啦，但係好搞笑咯。都係。哦，我知點解，因為今日光棍節。What？ 哇！我哋喺呢條溝渠，喺個溝中間行浮沙水石，呼之樂業。唉，到味咧，你估？完全係斜到一個點啊！佢哋真係普通市民未行嘅地方。佢哋啲市民當過兵嘅。爬到啊！爬到啊！好攰咯。哎呀，少少啦，都叫有啲嘢爬下。啊！別講少少腿爆開了，彷彿正燃燒。點啊？哇！我同你相差個半人嘅身高啊！哇！臨尾係真係好斜喎。你知咩？最尾嗰啲公里數係最辛苦㗎。佢嘅等高線都幾密下，唔係咁簡單嘅葉師傅，你估呢個獅子山？但係我一心當佢一個獅子山咁樣咯。呢度都有少少嘢可以爬下嘅，少少啊。OK， 哇，波板喂，斜波板。但係呢度景其實真係好靚。香港嘅四季冇咁明顯啊，同埋啲樹木嘅品種冇咁多。即係雖然都好多香港都好靚，但係咧呢度佢會多啲會變咗色嘅樹咯。寒啲咯，呢度啲即係比較寒風呢度啲植物都係開始變咗浮沙碎石。呢度線落去就我呢個地哈利路亞。呢個係一個斜滑梯嚟可能。係啊，根本就 S 型斜滑梯嚟嘅真係。係啊，喂，青山福地嗰啲 friend 嚟嘅。哦，可能落雪嘅時候可以到滑雪道。你試下。唔使，直接去見閻王咯。係應該冚樹冚到邊嘅。冇錯。好攰啊！黐線啊！啊，同埋應該話呢度乾燥啲。係，即係每吸一啖氣。係因為韓國呢度咧比起香港乾燥咯，即係就算大家都係冬天咁樣比較。咁所以咧就吃力啲咯，會吃力，係不討好咁樣。啊，係啊，就死咁滯。爭少少，見到個頂啦，成功在望啦！哇，上到嚟見到個好靚嘅景，但係你個背啊，隔離有樓梯嘅，咁我哋啱啱行呢度係做乜撚啊？第一次呢個靴文號喺首爾正式起飛。加油！
好，我哋喺呢個觀景台嗰度咧放一個飛機啦。咁咧我哋行翻我哋久違都未行過嘅樓梯啊。咁啊沿路咧直上到咧嗰度有個觀景台啦。咁啱啱航拍揾到嗰邊咧就係我哋本身想爬嗰個波板啊，但係應該封咗。陣間過去望下。咁山頂就喺嗰邊。呢條樓梯都有少少直㗎。其實都唔係少少直咁簡單，佢真係好直。係啊。你踩上嚟就知啦。我唔明點解佢有多啲位佢唔起翻少少。一踩上去嗰下，你就覺得自己實力好高，會撞咗前。我覺得我個上五處下五處會撞咗落去下一級咯。哇！勁直咯。哇！好似個阿婆啊，行到。老人家嚟㗎嘛。有人打咗啲腳位落去喎。唔錯唔錯。OK， 呢度有個人造觀景台啊。咁我哋啱啱去嗰個咧係天然觀景台。咁啊望下舊景先。哇！要真係幾清晰喎，衰鬼！哇，好靚！係啊，哇，正啊！但係點解個天咁霧霾嘅？好啊，離開觀景台，我哋向山頂嗰邊進發，因為本身我哋要去嗰邊嗰個波板咧就封咗，冇得去。咁啱啱航拍咧就航拍咗一次俾大家睇下啦。OK， 越上咧就越大級嘅。OK 嘅 ，OK， 臨尾咧有翻啲人性化嘅設施啊！呢條繩喺度，我哋要去嗰度突出嚟嗰度石嗰度，嗰度啊，差唔多啦。喂，佢呢啲鐵好實淨啊，條麻繩都好新淨啊，所以信得過啊。我諗上埋呢個位咧，就可以開始打橫移過去嗰個石嗰度啦，即係嗰個山頂。加油啊！哇，好大蜘蛛！嚇邊度？哦 shit shit！ OK， 乜咁多樓梯嘅？好，喺度上嚟之後咧，呢度有條絲帶，落去啊落去。沿住呢個懸崖邊一路行，行到呢度咧又係樓梯㗎啦。好啦，開始打橫移啦而家。我真係打橫。我哋好快就去到嗰個石㗎啦。連烏鴉都為你打氣啊！唉，佢笑緊我。我心諗飛咪得咯，行乜 Q 咯？0.35公里。OK， 呢個係舊式嘅路牌啊！甩晒啊呢啲。咁我哋繼續去嗰邊，0.35公里。嗱，咁啊呢邊上咗嚟咧，咁呢個位咧其實係去嗰個火車站嗰個位嚟嘅，但係佢好似有啲告示喺度啊。佢而家呢個警告咧就係講緊火車岩石咧，暫時咧條繩咧被非法損壞啦，之後咧暫時就冇辦法入去啦。咁啊，但係咧我哋咧上山頂嘅話咧就係向呢邊嘅平路啦，依家。呢個位咧即係好似獅子山咧，獅頭行去獅尾嗰啲 feel。係啊，似啊，成功再望啦我哋。不過我哋仲要預翻啲時間落山啦，笑死。好，喺呢個大石頭嘅側邊，呢度撈。哦，刺激興奮。哇，好大級啫！哇，大級過尋日爬呢個樂天世界塔。哇！哇！仲有梯級啊！哦，好似到頂咯。我都就嚟到頂喎。就死咁滯啦。OK， 見到頂啦，有個韓國國旗啦，同埋有個石喺度。哇，山頂都幾多人嘅喎。嚇，好靚，你好靚。信唔信得過去啊？見到啲咩？啊，見到。隻烏鴉喺度行山，唔怪佢頭先笑我啦。呢個我飛上嚟嘅，正啊！山頂有人賣嘢喂。
OK 啊，我要呢個。我都係。係啊。係幾錢㗎？佢點抬上？我都想知道點抬上嚟。啱唔啱？哦。嗯。Thank you。幫你抌埋垃圾。哇，仲凍喎。超凍啊佢。係啊。China。Hong Kong。Hong Kong。呢Hong Kong。估唔到山頂有嘢賣。係啊，佢仲係好凍啊。嗯。梗係咬都咬唔開咯。我真係想知道點樣抬上嚟。好勁，我覺得佢真係一個非常之熱愛呢度嘅人。我終於明白咩叫韓國普通市民好中意嚟嘅地方，同埋咧好感動，我覺得。即係因為我哋由 plan 呢個去韓國嘅旅程啦，因為我哋好突然間我哋拎到假啦，即係我哋好突然咧，咁好突然咧就決定去呢個旅行。然之後我哋就決定要去韓國行山，咁嗰陣時一 search 咧就 search 呢個首爾近郊行山嘅，咁我見到有4個山咧，咁我見到呢個山咧有得俾佢嗰個大波板咧吸引咗，咁啊決定嚟行呢個山，之後揾咗好多資料啦，睇咗好多片啦，仲有啲片全部都韓文，之後要逐樣喺度翻譯啊，之後又再問啲識韓文嘅朋友啊，之後呢一路做咗好多 research， 之後望咗呢一個景好多次，然之後但係而家終於嚟到。就可以同香港行山一樣，有咩背景？睇嗰啲行險線嗰啲一樣，睇幾十次同一個地方，哇！但係你當自己真係去到嗰個地方嘅時候，就真係唔同嗰個感覺。同埋好似我第一次上到獅子山嘅時候嗰種感覺，因為嗰陣時我第一次上獅子山係因為細個已經聽過獅子山嘛，因為獅子山下呢隻歌啦，即係羅文咁樣。咁之後咧到真正第一次自己上到去之後，真係超級感動咯，因為即係嗰種感覺咧就好真係嗰種，我真係一個香港人，即係嗰種，即係人哋咧可能嗰啲好中意講話咩不到長城非好漢嘅啲，即係我就會覺得咧，不到獅子山非香港人。係啦，佢有一種咁嘅感覺咯，之後即係我覺得係，今次同埋好值得有紀念價值咧，因為呢個山係我同你第一次行嘅外地嘅山咯，咁啊希望將來可以一齊拍多啲片啦，即係一齊去多啲外地嘅山。珠穆朗瑪峰睇我體能得唔得咧？應該唔得。即係我覺得係好值得，係一個好嘅開始。希望我哋真係嚟到，即係頭先雖然我哋有少位行錯咗，但係喺我哋冇真係一個好實際、好清晰嘅一個離線地圖嘅情況下咧，係成功上到嚟。同埋咧，我覺得好搞笑。我哋因為我哋第一日我哋就去咗首爾塔，之後嗰陣時咧你就好覺得佢要喺玻璃入邊，之後你就睇唔到嗰種好真實嘅感覺。之後有意外俾我哋發現呢一個樂天世界塔，之後我哋可以行出嗰條橋再去睇，就冇玻璃啦今次。就真係冇玻璃啦。但係今次係有玻璃又得，冇玻璃又得，但係山頂度咧就真係冇玻璃嘅。真係冇玻璃啦！我哋有玻璃。有啲玻璃，去到完全冇玻璃。睇嚟你都係食玻璃達。應該係，我係玻璃人。係，但係真係好靚。可惜呢度霧霾大咗少少。即近呢幾日都係咁。係。韓國呢幾日都係咁。係。唔知點解。不過都好靚，望出嚟，因為係自己冇乜望過嘅山頭，同埋佢好多大波板。我想講咧，即係如果阻住嗰啲咧，可能瘋狂爬晒大波板去咯。
人哋都收工咯喎，好似唔搬落去，係就咁擺喺度。好犀利，好犀利。到凍嘅。OK OK， thank you。 감사합니다. 여기 내려가서 자 돌이자 돌. 여기 내려가서 이렇게. OK OK thank you。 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多謝。謝謝。好啦，山頂上面嗰個店主係幾好人嘅，教埋我哋點樣落山。但係我哋係聽得唔係好明嘅，佢直接咧指導埋我哋，係啦。然之後指手畫腳都話最通用嘅國際語言咧就係行為，係身體語言。我想講行為藝術添。跟住咧就而家咧就沿住呢啲木樓梯咧一直落到最底，就應該翻我哋今日嗰個起點嘅，即係起點做終點嘅。係。好，後邊嗰個人搬緊嘢落嚟。咩啊？後邊嗰個店主搬緊嘢落嚟。哇，好犀利喎！哇！我終於體會到咩叫韓國普通市民。哦，有啲凍啦喎。係啊，戴翻個緊箍咒、金剛圈，熱能保暖啊！我終於明白咩叫日夜溫差較大啦。依家咧10度，但係咧喺山頂度特別凍，但佢唔係大風喎，佢嗰個凍係可以通到鼻塞嗰個凍嚟喎。沿住水落山嘅方向落山之後咧，有啲白色嘅繩啦，咁啊跟翻啲人為建築行咁啊冇錯噶啦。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我哋要落翻去呢個位置。OK， 我哋要跟住個路牌去水落山站。OK， 咁有4.3公里落山。OK 嘅。哇，咁講成落山都幾難嘅其實。哇 ！OK。低啲條繩。OK， 嗱我哋要講一次喺呢個日落之前落到山啊！哇，玩平衡木啊！唔錯啊！見到個高人帶我哋落山。How many mountain in Seoul you visit? In Hong Kong? In Seoul? It's only one. Only one? Yeah， 哇！都未試過行咁快添。跟住呢個高速列車冇錯㗎啦。喂，我哋經過一條鐵橋啊，唔係喎木橋嚟，唔好意思，行到個路都神神地啦。哦，喂，又係救援站度喎。哦。check。冇冇 ？OK。好。好。OK。慢慢嚟啊。OK。哇，松鼠啊！呢個落山方式有啲狼狽。
가지고 우리가 적당히. 네. 적당히 따라오세요. 네, 감사합니다. 우리가 중간에서 왔다 갔다 하는 거예요. 我哋而家就好似個救援組咁樣，喺度救人落山，而家喺度拉龍落山，拯救被遺棄喺山上面嘅孤兒。因為佢呢啲位真係完全冇指示牌。係啊，喂，落下冇指示牌喎，笑死！牌都冇啦。真係救命！啱啱嗰個人話，原來係有絲帶嘅，但絲帶喺邊我都睇唔到。咩料啊？落山條路係，哇！成地都係葉，係浮沙碎石街落葉喎。哇！點啊？啲水。哇！邊忽似正常落山路咧？呢啲真係唔多覺係似俾人行嘅喎。哇！屋先嚟嘅。搞乜鬼？我哋追落翻嚟平路啦，飛老虎啊 I think that this time easy way. 저희 아니 못 찾았으면 저희 또 헤매다 못 내렸어요. 아니 나는 이 길보다 더 좋은 길이 있는 걸 생각하고 왔는데 이 길이 我哋喺啲咩奇奇離離嘅位度出翻嚟？咩嚟㗎？水落山仲有1.9公里。哦，1.9公里。哇！水落山站1.9公里。哦，繼續啊！ 올라갈 때는 이렇게 올라갔고 내려올 때는 와, 이렇게. 진짜. 我哋喺中間鏟咗啊！哦，好犀利。 so amazing啊！ 덕분에 더 빨리 내려왔어요. 저희. 이거 이렇게 생각해서 이렇게 올라오고 레전드. 이게 아니고 우리는 맞아요. 저희도 원래 일로 가려다가 헤매고 이렇게. 여기 나무 데크가 있을 건데 우리는 이렇게. 근데 우리 어디 있는지 알겠어? 但係佢哋啲裝備好少啊！ 대답 있었죠? 佢哋點睇都唔似係行山，估唔到係首爾青年市民都中意行嘅山啊！佢哋連水都唔使拎咁樣。係啊，水都唔使拎支就犀利。哇！而家幾點啊？6點定。其實時間上唔係真係好夜啦，不過係啊，但係黑晒黑到黑得好快。寒啊嘛個角。即係同埋因為佢哋香港嗰個日落時間實在早太多。最後生還者。另外嗰啲韓仔喺邊？啊，哦，好見到啦見先到啦。啊！我哋而家過緊呢條咧就叫做長樂橋啊，但係佢俾我感覺係似緊條過緊個奈河橋咁啊。喂，我哋去咗呢個地方落翻嚟。應該係水落山站。我知啊，啱啱嗰個路牌因為寫住水落山站方向啊嘛。即係我哋係由呢個長岩站，我哋行咗2個站去翻水落山站落。哇，都好啊。It's for hiking, also Hong Kong hiking. Yeah. If you come this to my Hong Kong YouTube visit, channel. you Yeah. can this. Hong Kong, the mountain is very big, and then maybe easy. 好啦，我哋咧行完嗰條長樂橋之後咧，出翻嚟呢個傳說中嘅石屎路係石屎路啊，係人類嘅文明啊。係人類咁嚟呢個人類嘅文明咧，咁跟住我哋咧而家又行翻呢個水落山站。係。咁呢個水落山站咧都有啲遠嘅。咁啊同埋咧同行咧，我哋識咗1、2、3、4、5、6個韓國人。咁因為咧嗰個綠色嘅大叔咧係帶一啲點講啊，即係遺留喺山上嘅孤兒落山啦，即係包括埋我哋啦。咁啱啫，即係同埋咧，原本佢應該係自己一個人行山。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咧本身咧係揾緊點樣沿路走嘅。喺我哋好迷惑嘅時候咧，佢無啦啦話：你落山啊 ，follow me 啦。咁好啊，follow her 啦，唔係 follow him 啦。點解知佢帶咗我哋行一條咧爆林嘅路啦？即係原本我哋嗰條路咧係有實線路嘅，但係咧我哋喺個地圖睇咧，我哋喺中間個位度爆咗落去咯。哇！我第一次人生喺韓國爆林，香港嘅爆
爆得多，韓國包啦嘛。你敢唔敢啊？俾我就唔會再咁啦。其實真係唔會再咁咯，但係真係好好咯，我覺得。因為其實當我哋嗰一刻係超迷茫，因為我哋上又唔係落又唔係啦，之後個天又就快黑。係啦，個天又就快黑啦。即係但係咧，咁其實我哋又真係咁啱揾到佢喎。即係可能我哋如果我哋唔係嗰個位落咧，可能我哋需要更加多嘅時間咯。咁啊係。咁但係本身我哋行，我同佢即係我同呢個綠色衫嘅阿叔一齊行嗰條路咧係正確嘅。係。但係咧。佢咧就反而帶咗我哋咧去一個更快嘅路嗰度咯。係啦，就係去咗個爆落嘅地方。係啦，跟住咧我哋有一仆一碌咧連滾帶爬啦，由水落山變咗做碌落山咯，我哋係嘛？其實而家有啲客咧，不過我哋都好急不及待咁去分享我哋呢次嘅呢個體驗感覺啊，係啊，因為好正啊，即係因為無啦啦我哋行山，其實我哋一路喺度停留咗好多日啦，喺韓國，但係我哋唔會識到一個即係會同你講嘢嘅人啦。咁但係咧即係又喺山上面，佢哋好主動，好似喺香港好主動同你講早晨咯，佢會主動同你講你下死哦。係啊，감사합니다。跟住我哋就감사합니다咁。係啦，但係咧好 friendly 喺山頂上面嗰個幫我哋影相嗰個人咧，仲要影得好靚咯。係啦，冇錯，即係好主動，好熱心。佢哋有幾個人都係第一次行山啦，即係所以大家都係跟住咗呢位好好人嘅綠色衫阿叔，韓國叔叔係啦，咁佢就帶咗我哋落山啦，之後佢加咗我哋嘅 IG 咧，互相喺度交換呢個 Instagram。即係同埋我哋大家去到一個 safe 嘅位嘅時候咧，即係大家都好開心啦，我哋仲要安全合照咯，跟住我哋仲要係啦，即係我哋即刻影相啦，即係加晒大家嘅 Instagram。嗱，生死之交係，然後仲要其中一個女仔佢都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係啦，咁啊非常之開心。係啊，即係我哋又去分享我哋喺香港行山嘅嘢啦。係啊，跟住呢條友咧就講咗人生裏邊最多嘅英文啦。係啊，但係人哋又聽得明嗰下好笑喎。即係嗰啲咧，佢同人哋去講嘢。即係冇晒連接詞，冇晒動詞啊嗰啲咁啊，純粹諗啲字生字咁。第一日去買嘢嘅時候，你攞張八達通卡，你同佢問佢哋 can 用 this 咯，即係中英夾雜嗰啲 can 用 this。係啦，嗰條都有明喎。係啊，我長期都係講緊呢啲咁樣嘅撈埋晒一齊嘅廣東話同英文 Chinglish 啦。但係今次真係好好嘅呢個體驗，非常之好。係，真係好開心。喂，我哋快啲去依圖先好嘛？係，我哋揾翻個水落山站先。我哋要快啲揾水落山站。成日咧喺香港度咧講嗰啲浮沙碎石枯枝落葉路啊，講得多啦。入流啊！但係咧經過今日嗰啲路之後咧，你係嗰條路我真係要形容一下俾大家聽，佢又斜啦，啲石頭咧係識喐嘅，跟住咧佢仲要埋喺一堆黃葉下邊，真係好狡猾。仲要咧佢個落葉嗰個厚度咧係真係可以上滑梯嘅，之後仲有佢嗰堆厚葉下面咧係真係浮沙嚟，全部咧係真係盆栽式嗰種泥啦，然之後佢啲葉咧係鬆到咧，真係唔係泥鬆葉脆脆嗰隻，係真係咧好似核爆完之後炸到勁散嗰啲。其實我哋朝頭早咧，我哋一開始影嘅時候咧，都已經見到嗰啲落葉係幾咁浮誇，好似落雪咁樣，落緊雨咁樣。我頭先踩過落去一堆落葉度咧，過即係小腿一半咯。係啦，然後冚咗入去。係啊，你係真係完全冚落去未到底咁樣。係啊，即係踩極都未扁㗎咯，啲樹。即係如果你係嗰啲咧，即係有時間嘅話，咁樣瞓落去咧，應該好爽。係。即係影相嘅話。但係當我哋要趕住落山，然後仲要冇乜心情，超迷茫嘅時候，其實真係好想快啲落山，用咗人生最快嘅速度落。轟落去啊！真係轟落去啊！真係碌落山。我真係碌落山啊！我真係水咩？水落山變咗碌落山。係變咗碌落山。唉，因為唔係，其實我知佢呢個名點嚟。其實我哋啱啱行嗰個白林係條溪澗嚟嘅。係啊係啊。係條澗嚟嘅。所以佢而家冇水啊！如果有水，我哋應該要跟翻正路走咯。係。서브웨이. 서브웨이. 우리 어떻게 잘 네, 그래요. 잘 알겠습니다. 네. 잘. 네, 조심하세요. The video uploaded. I send you the link for you. Thank you. Bye bye. bye bye. 즐거운 시간 되세요. 네. 감사합니다. bye bye. 嗰個綠色衫嘅哥仔好好人，我哋沿途一直係喺度分享緊，即係佢分享緊喺韓國有咩好靚嘅山可以行啦，之後我哋又分享翻香港有咩好靚嘅山可以行啦，之後佢最後咧就帶咗我哋去咧呢個水落山站，送埋我哋入站嘅，非常之好，好 nice 啊！好人啊，真係好正啊！今日嘅體驗，行山嘅人一定即係好多都係好人咯，我覺得，即係因為平時我哋喺香港遇到好多山友都係好 nice 嘅，之後估唔到嚟到韓國都係。係啊，
非常之好嘅一個體驗。好啦，咁啊，其實咧，我哋今日嘅行程係未完㗎，我哋咧夜遊漢江啊，諗住而家搭船啊，睇下買唔買到飛。我哋 check 過9點鐘應該仲有一班。好啦，我哋喺呢個水落山站搭到去泰寧站，然之後向石溪方向咧，我哋係要去呢個漢江遊啊！我哋今晚最後一個行程啊，遊覽漢江。魚耳渡口 ，OK。跟住一出到嚟呢，我哋會見到呢個位嘅，應該就係呢度行前300米左右啦。呢個漢江邊呢，佢有燈飾啦，跟住啲高樓大廈嘅燈飾啦，跟住有啲俾你打卡嘅燈飾啦，條漢江有就7彩顏色咁樣啦，反光嗰啲。係啦，咁啊仲有條好似海濱大道咁嘅地方啦，係呢個真係適合呢個首爾市民經常會去嘅地方啦。郊遊嘅。係啦，呢個真係郊遊。好有我哋行咧維港海旁嗰種感覺。係啊，呢個咪就係尖沙咀海濱，唔係嗰個星光大道。似啊！即係我以前咧嚟嘅時候跟個旅行團咧，之後就係嗰條橋嗰度咧，就同你講嗱，呢度咧就係左手邊就係呢個漢江，右手邊就係咩咁樣，所以冇真係行過落嚟咯。但係行咗嚟之後個感覺完全同呢個喺架車入邊係兩個感覺。梗係啦，應該就喺呢度買飛啦。要寫呢個搭船申請表，同埋攞你嘅身份證或者護照去登船。我哋搭呢個。先填咗個表先。好啊。OK。我哋要填表先喎，登船申請表，睇下咩玩法先。之後攞住呢份申請表俾錢。哦。OK。Thank you。好啦，咁我哋咧就 book 咗呢個9點鐘嘅船啊，咁啊喺呢個 Terminal 2嗰度上船嘅。咁我哋要提早10分鐘到啦，咁但係而家仲有時間，我哋決定咧唔講都唔知啊，我哋未食夜晚嘅。咁我哋揾咗個夜晚食下先。食咧對於我哋呢次嘅行程嚟講真係唔係好重要，醫到個肚就得啦。因為我哋成日都好趕時間啦，因為我哋去啲景點實在太遠啦，所以我哋嘅食嘢都係好求其。都係。我哋快速鯨吞咗一個熱狗同埋呢個凍熱朱古力之後咧，我哋仲有15分鐘時間剩。咁我哋諗住睇下啲燈飾，咁啊早10分鐘入去預備下呢個遊漢江嘅船。
You're channeling wind and rain. You're some kind of butterfly. Baby, you give me midnight. You whip up my appetite. Don't leave me here high and dry. Baby, you give me ice and fire. You're channeling wind and rain. You're some kind of butterfly. Baby, you give me midnight. You whip up my appetite. Don't leave me here high and dry.又拍嘢啦，咩都歌都聽埋嘅。係啊，即係同埋佢有好多唔同主題啦。咁即係我哋今日因為我哋趕最尾嗰班船咧，就係9點鐘嘅。咁即係我哋就趕咗呢一程船啦。音樂船。音樂船。咁之後咧，頭先就我哋呢個時段咧，就有個人喺度唱歌啦。彈琴啊！彈琴唱歌啦，自彈自唱啦。之後咧都幾浪漫。音樂船啊嘛呢個。係啊，同埋咧佢就你可以一路佢都去到幾遠嘅，可以過咗幾次橋底咯。然之後咧就可以睇到漢江兩岸嘅景色。係，仲有嗰個國會大樓。係啊，國會議事廳。嗰個國會議事廳好出色喎，佢最突出咧，佢最嗰個位。仲有一個大圓形咁。好似個菠蘿包。係。好似人哋見到我哋太空館。係冇錯。哇！呢條路我哋翻去地鐵站，不過呢條片我覺得都長啊，咁啊，我都知你睇到呢度好辛苦啦，咁記住咧啊，撳交叉走之前咧，撳翻個訂閱同埋按翻個讚好，留翻個言先啊。係。Thank you very much。咁我哋而家咧就翻明洞。點解會係戶外種菜嘅？唔係羽衣甘藍嚟嘅咯。西蘭花嚟㗎嘛？唔係啊，似羽衣甘藍。OK， 咁啊，第4日嘅行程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已經攰到半死狀態啦嚇。咁啊，今日咧總結一下先，我哋咧去一個非常之靚景嘅水落山啦，係咪？咁啊，上去嘅過程係經千辛萬苦嘅，咁啊落嘅過程更加千辛萬苦。嗱，上山容易落山難呢句嘢係啱嘅嚇，上山都唔容易嘅。估唔到我哋第一次喺韓國行山就爆林。係啦，估唔到真係爆林啊！但係爆林都好玩嘅，係好彩就冇損手爛腳嘅啫。個 First Aid Kit 好彩冇用到。都好彩韓國有好多熱心嘅市民可以喺個山上面同埋我哋證實咗呢個果然係韓國市民常去嘅山，係啦，都好受歡迎嘅。係因為咧嗰幾個韓國人咧，有其中幾個後生仔都係第一次行山嘅啫。如果我嘅第一次行山係咁嘅話，我應該唔會再行山。超驚心動魄。係冇錯，咁啊跟住咧，我哋咧就去咗呢個遊漢江啦，咁啊好靚啦，個景係啦。咁啊後尾有少少甜頭，俾我哋嘗翻欣賞下呢個韓國咁靚嘅美景。係啊，我覺得喺最後一晚喺韓國嘅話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嚟。係啦，我可以睇到好靚嘅夜景啊！係真係好靚嘅。係啊，非常之靚，但係一定要嚟試下搭呢個漢江船。同埋佢有好多款唔同嘅主題咯，我覺得即係你可以下次再搭第二個主題咁樣。啱啊啱。非常正，佢有自助餐，其實可以去食咯。係冇錯，好咁啊，我哋都攰到半死啦。嗱，最後一日，聽日喺半日嘅韓國行程就 Day 5啦。係。咁啊，我哋聽日咧就會去呢個景福宮嗰度咧，就着韓服咧就去影一下相，同埋介紹一下景福宮嘅。係。咁可能我會拍個 MV 仔都未定嘅。係，因為都好靚咯。非常之靚。咁希望我哋聽日起到身啦。如果起唔到身嘅話，我哋又要轉行程。都唔使，都係照去嘅，但係額外再 book 咁樣咯。OK， 好啦。咁啊，希望我哋第5集你可以睇埋佢啦，睇到佢啦，係啦，睇到我哋真係着韓服呢個傳統韓服去呢個景福宮。係啦，係啦。好。咁亦都呢條片非常之長。
係啦，你應該剪死咗㗎啦。係啊，好多嘢大家睇到呢度啊，咁啊睇到呢度橫掂都唔爭在啦，撳埋個訂閱啦，俾埋個留言評論啦、like 啦，係同埋咪先？好想睇到你嘅留言。係啦，冇錯啦，好啦，記住睇翻第 Day 1、2、3嘅影片啊，咁我哋同埋我哋平時仲有其他香港行山嘅片嘅，係啦唔淨止喺韓國行山。我哋韓國首爾之旅咧，首爾之旅係就嚟到最後一晚啦，咁啊，聽日再同大家見面，下條片再見，拜拜。